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媽媽 Susan。今日咧，我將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，就係越南嘅甜品法國燉蛋。但我個做法咧就係古老式嘅。做女嗰時，我細個咧喺越南咧，我有整嚟食嘅，就用翻我古老方法。咁啊，首先我介紹下個材料先啦。壽星公煉奶1罐，雞蛋咧就6隻。咁啊，仲有呢個糖咧，就係煮佢個糖膠，咁啊鋪擠喺個模型嘅底嗰度。咁啊，咁你就焗完之後咧，拎出嚟反翻轉去咧，咁就好靚噶啦。OK。咁啊，依家首先咧，我哋就開咗個蛋水先啦。因為咧呢個壽星公奶咧，我哋一定要攞啲滾水嚟開咗佢之後，咁等佢攤凍之後，咁我哋先打個蛋落去嘅。OK。1罐嘅煉奶。我就攞翻呢個罐嚟量佢嘅，就係2罐滾水嚟開佢。依家我哋就倒啲滾水落嚟呢度啦，沖一沖佢，就攞呢個罐嚟到量滾水嘅。咁首先我哋倒一半先啦，因為要攪翻乾淨佢仲有啲奶喺個底處嘅。依家我哋攞啲滾水咧，咁我哋就開咗啲奶先啦，啲煉奶啦。我哋就攪溶晒佢，然後咧咁我哋就擠喺度。攤凍佢之後，先至可以打雞蛋溝落去嘅。依家咧，我哋已經開咗一個奶水啦，咁我哋擺喺度攤凍佢先啦。OK。咁依家咧，我就煮個焦糖先。咁個焦糖咧就係用呢個量杯嚟量，半杯糖倒落個煲處。咁然後咧就俾3羹水，我哋轉過嚟呢邊，咁啊開個細火。開個6號火，咁啊煮佢。你慢火煮佢，煮溶晒之後，煮到佢金黃色咧，我哋可以攞出嚟，咁啊倒落去個模型呢度啦。我哋倒之前咧，就要擠啲滾水落去嗰度嘅。煮呢個焦糖咧，你唔可以咁猛火噶。如果太猛火嘅話咧，佢好快就會燶噶啦。咁所以我哋要好有耐力咁樣慢慢等佢，慢慢煮佢。嗱，你睇佢滾起上嚟啦，佢慢慢咁滾。咁我哋要控制佢個火，唔好俾佢太過猛。開始佢個焦糖開始變黃啦。咁佢淺色嗰陣時候咧，我哋開始熄火，咁慢慢咁熱佢咧，咁就 OK 嘅啦。依家佢咁嘅顏色咧，咁我可以滗落去。個焦糖我哋已經煮好咗啦 ，OK， 咁啊跟住做啦，跟住咧我哋係整呢個蛋碎啦，咁跟住我哋攞個叉嚟去打爛佢啦，你唔需要話發得咁緊要嘅，咁只係打散咗佢個黃，咁就 OK 嘅啦。打散咗個黃之後咧，咁我哋加埋落去啲煉奶嗰度，啲奶水嗰處。隔之前咧，我哋開翻個焗爐先，350度火，一定要攞個鋁嚟到隔一隔佢啲蛋嘅。咁樣佢先夠滑嘅。如果你唔用個鋁嘅話咧，咁佢嗰啲蛋咧就會起晒豆皮嘅啦。依家已經分好晒啦。其實咧頭先我講呢個份量咧，佢應該係呢啲碗咁樣，一共有6碗。但係咧，我想俾你哋知道，你亦都可以攞呢個 tray， 你可以整到2個 tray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加啲滾水落去，加啲水落嚟呢度。咁我哋擠喺個焗爐度焗佢30分鐘。咁啊，依家呢個焗爐嘅 preheat 咧就已經 OK 咗啦。咁我哋可以擠落去。OK， 法國燉蛋完成咗啦，睇下幾靚。都係嗰句啦，你要等佢攤凍，我哋先可以拎到出嚟，先可以倒到出嚟。聽日倒出嚟俾你睇下先哈，試下先。法國燉蛋。好滑啊！如果呢個法國燉蛋你中意嘅話，唔該俾個 like 我啦。OK，拜拜。